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半個嘅日本南瓜啦。咁大概呢會係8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南瓜呢，佢含有好高嘅纖維嘅。咁纖維呢，就可以減慢血液入邊嘅葡萄糖嘅吸收，所以呢，佢係可以有效地控制血糖嘅升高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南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粟米佢有清熱利尿同埋保護視網膜嘅功效㗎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啦。300個 gram 左右嘅馬蹄，佢主要嘅作用係清肺熱同埋潤肺嘅。咁佢對於有黃色痰嘅咳嗽嚟講呢，係有獨到嘅療效㗎喎。咁我會將呢一個湯嘅食譜呢寫咗喺影片嘅最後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同樣都係超高纖維嘅牛蒡啦，佢唔單止可以降三高喎，而且呢佢仲係身體嘅清道夫嚟㗎。佢可以將人體內嘅毒素同埋廢物排出體外嘅。30個 gram 嘅薑片用嚟調和返個湯嘅寒性嘅。調理腸胃、改變便秘嘅花豆，我會用30個 gram 嘅。增肌同埋補血嘅紅腰豆呢，我就用20個 gram 啦。桂圓肉用佢嚟做返固本培元㗎喎。防止血糖升高嘅腰果，我會用50個 gram 嘅。溫性嘅紅棗用嚟平衡返呢個湯嘅弱性啦。上述嘅乾品呢，我會將佢清洗3-4次嘅，將沾喺表面嘅塵埃同埋雜質徹底清洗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啦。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呢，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大概3至3.5 litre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嘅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哇！而家已經聞到淡淡嘅香味啦，同埋啲湯水呢，亦都變成咗透明嘅蜜糖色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咁快個湯就已經煲好咗啦。睇下啲湯水係咪好濃郁呢？
呢個雖然係一個素湯啦，但係呢，湯嘅味道絕對唔會比肉湯遜色噶喎。啖湯飲落呢係非常之鮮甜濃郁嘅，唔需要落任何嘅調味料啦，淨係食材嘅原味都已經足夠令到你滿心滿足噶啦。不如今晚你都煲呢一個湯俾你嘅屋企人試下啦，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